個就係我失敗咗好多次，終於研發成功嘅黃金米子雞肉月亮蝦餅。材料就係呢4樣嘢啦。我會先將2/3嘅蝦肉攪碎，剩翻嗰啲切粒咁會有啲口感。今次我加雞胸係想多啲蛋白質啦，攪成雞蓉溝埋一齊調味，再加隻蛋白、蛋黃陣間有用，再順時針攪勻，再當好似仇人咁搭佢10零下，搭到好似咁樣起膠就 OK 噶啦。用2張米紙墊底，米紙中間用蛋黃黐實，咁先似月亮咁黃啊！蝦膠倒入鋪平，上面再鋪2張米紙，同樣用蛋漿黐實，再用叉兩面都篤啲窿，防止佢甩皮。凍鑊噴油，落咗蝦餅先至開爐，中火2分鐘，夠鐘反面要補少少油，然之後中火1分鐘，跟住就全程細火噶啦，每面都各煎多1分鐘，間中咁啷下佢先受熱均勻，最後做多一彎細火，每面1分鐘，細火慢慢煎先冇咁易燶啊！煎好真係好似月亮咁金黃，超靚。再溝埋個秘製醬汁，呢個減脂期都食得嘅黃金米子雞肉月亮蝦餅就完成啦。高蛋白質、低碳水，仲要少油喎，入口係彈牙嘅，同埋味道啱啱好，真係超正。整俾屋企人同朋友食都得，一定個個都爭住食。記得 follow 我睇更多好味減脂餐。